歡迎收睇5月27號嘅明報5點半新聞直播。幾乎日日都有劫車案，警察真係唔發威都唔得。約克區警方今日就公佈咗一段喺列治文山追捕劫車賊嘅視頻。最近有唔少網民呻話，仲喺屋出邊嘅植物俾人偷走咗。安省今日嘅確診住院人數跌至948人，其中154人住喺 ICU。今日有1096宗嘅陽性個案，檢測陽性率係8.4%。多倫多有197宗，約克區有80宗，皮爾區有87宗。醫生話係要保護佢哋。多倫多一個華裔家庭醫生為多達500名年齡喺5歲以下嘅幼童接種新冠疫苗，但聯邦衛生部尚未批准任何適用於呢個年齡組別嘅幼童接種新冠疫苗。多倫多公共衛生局發現呢名家庭醫生嘅上述行為之後，已經喺今年3月要求佢停止接種疫苗，並且向安省內科醫生會舉報。呢位家庭醫生叫做 Christopher Sun， 佢喺多倫多 Western Mount Dennis 地區執業。佢接受媒體訪問嘅時候，坦白咁承認喺去年12月底至今年3月底之間，俾500個年齡介乎6個月至5歲嘅幼童接種新冠疫苗。佢話佢作出一個保護兒童嘅決定。佢自己相信係安省唯一一個俾年齡5歲以下幼童接種新冠疫苗嘅人士。喺一啲家長開始向佢提出俾細蚊仔接種疫苗嘅要求之後，佢感到自己有必要為呢個年齡組別嘅幼童接種疫苗。佢強調話，佢提出接種要求嘅家長了解到接種疫苗嘅好處同埋風險。佢感到佢喺道義上冇理由拒絕佢哋，其中有唔少家長係醫生。佢話多倫多公共衛生局喺今年3月話俾佢知，要停止向年齡5歲以下嘅幼童接種疫苗，並且向安省內科醫生會舉報。但佢仍然繼續俾呢個年齡組別嘅幼童接種疫苗，直至3月底。安省內外科醫生會就佢嘅行為同佢進行咗談話，但之後消除咗相關嘅擔憂。佢自己依家已經停止向未經批准嘅群組接種新冠疫苗。安省內科醫生會發言人格蘭菲爾德向傳媒發出嘅一份電郵裏邊講，醫生會無法就特定嘅事件置評，但考慮到每一個個案嘅獨特情況，就如何最好去保護公眾作出決定。疫情期間為人為己，記住保持社交距離，戴口罩，勤洗手，飲多啲水，飲乾淨水啊，梗係亞皆淨水啦。喺士嘉堡 William G. Davis 小學外邊被擊斃嘅持槍男子，警方特別調查組 SUI 表示，嗰個係一個27歲嘅男子，佢所攜帶嘅來福槍唔係真槍，而係一支氣槍，係一支比 BB gun更加強力嘅彈丸氣槍，槍管嘅頂部裝有瞄準器。今日喺 Port Julian 地區巡邏嘅警察人數明顯增加咗。至於死者嘅身份，特別調查組話而家仲未能夠確定。而喺杜蘭區一間中學，琴晚喺網上亦都接到恐嚇。一個探員話，恐嚇嘅內容係同學生同埋教職員嘅安全有關。由於呢個人已經被捕，所以大家唔需要再擔心。警方話，涉案嘅歹徒係區外人。有關對學校嘅恐嚇喺琴晚社交媒體上面流傳。接到恐嚇嘅學校係位於 Bowmanville 嘅卡靈頓中學。學校今日仍然照常上課，但部分嘅家長就冇俾佢哋細路哥返學。調查人員目前正係搜集證據，而且沒收咗涉嫌者嘅電腦同埋手機作為調查。至於會唔會提出檢控，就會取決於有啲乜嘢發現。該區教育局教育總監喺一份聲明中話，教育局今日係認真對待所有嘅威脅，並且同警方積極合作以應對呢種情況。對於學生同埋家長嚟講，呢個係令人非常擔心嘅一日。佢感謝當地警方同埋整個學校社區嘅關心同埋支持，令到學校度過咗艱難嘅一日。我係 Audi Uptown 總裁 Helen Chin Kershaw， 我哋擁有安省至大嘅華人營業團隊 ，Audi Uptown 係你嘅首選。幾乎日日都發生劫車案，警察終於發威。約克區警方今日發佈咗一段
喺5月25號喺列治文山拘捕劫車案歹徒嘅視頻。警方話星期3夜晚約10點，接報喺 Leslie 隔 Green Hill 附近嘅廣場發生咗劫車案。當時一架平治停咗喺停車場，兩個劫匪持槍靠近喺車內嘅受害人，車主受到攻擊，被搶走手錶、銀包同埋架車。而跟住就發生咗以下警方追捕疑犯嘅片段。警方話兩個涉案嘅歹徒都係只有19歲。Okay, they got the guy. He's back there at 17. Here you 1 Air 2, 1 in custody. Is the second guy around? 10-6, if you can locate us, we're on the track. 10-6, you got the location. Yeah, 3 got him in custody. Oh! Nice. He's in there. 10-4, just confirming that second suspect. If K9 confirms our second guy's outstanding, that's all we had that we were looking for. Great work. Yeah, K9, this has got to be our guy. He's just being handcuffed right now. I'll advise the address. 明報馬經版已經全面上線，每天更新，又準又快。除咗詳盡嘅馬匹介紹、神操分析，仲有馬評家為你提供獨到嘅 tips。明醒你啦！請即瀏覽明報多倫多網站嘅明報馬經專頁。6日就係省選日，各黨黨魁今日都加強宣傳政綱。安省自由黨黨魁鄧德華今日話，一旦當選，會馬上取消413公路嘅興建計劃。佢今朝早喺墨西西加指出，413公路只惠及一小撮嘅市民，但係就要省內每個家庭付出2000蚊嘅開支。佢批評福特建公路會破壞陸地同埋濕地，只會幫助地產發展商。佢話將會用興建呢條公路嘅100億元用嚟投資喺省內嘅教育系統，修建4500間學校同埋新建200間學校。佢又話修建學校嘅窗戶可以開關，校內嘅噴泉水亦都可以放心飲用。安省新民主黨黨魁賀華斯今日話，一旦當選，會廢除限制薪酬升幅喺1% 嘅124號法案。佢話必須服務工人喺疫前、疫下都盡力工作，確保超市有食物供應、醫院服務正常，但佢哋並未有獲得應有嘅尊重。佢話自由黨執政15年，未對醫療同埋護理系統帶嚟改善。疫下嘅護理安老院，無論喺個人服務員或者係院內嘅職員，都係感到無比壓力。佢話省內失修學校嘅修補費用累積已經達到150億元，但係政府未有帶嚟絲毫嘅幫助。佢承諾一旦當選會帶嚟改善，又承諾會帶嚟永久性嘅10日帶薪病假。安省進步保守黨黨魁福特今日喺奧克維爾話，一旦連任會繼續擴大技工學徒計劃，俾更多市民獲得更薪優嘅工作職位。佢話該黨依家已經獲得多個工會支持，佢承諾講過就會去做。安省綠黨黨魁斯賴納今日話，一旦當選會全力發展可負擔嘅公交系統，18歲以上嘅學生都唔需要付公交費。佢又話會投放更多開支喺公交上，俾更多嘅巴士喺道路上，加強環保。多倫多除咗偷車拆防不勝防之外，最近有唔少人亦都因為偷花賊而好困擾。春天嚟到，唔少人都會喺屋企前面種下花。日前網上就有唔少人抱怨話，有人偷走咗佢哋種嘅植物、太陽能燈等嘅物品，話呢個似乎已經成為咗一種新嘅趨勢。一個好唔開心，住喺 Christie Pitt 女士最近喺討論區發布咗一則貼文，題目係佢哋仲可以偷啲乜嘢？呢個女士分享咗一張相，見到兩個賊人偷走咗佢種喺前院嘅花。討論區入邊亦都有其他嘅人話，
甚至連梯同埋門墊都俾人偷走咗。亦都有居民話，有人試圖喺佢棵杏樹上面做接枝，但係3年都冇結果。有人就發現有人拎埋個碗去對花園嗰度摘生果，掹走咗成熟嘅向日葵，將種喺欄杆出邊嘅菜連根拔起。又有人話被賊人光顧過好多次，屋企棵橄欖樹同埋橙樹而家都唔見咗。佢又話咁多年嚟，賊人一定最少偷走咗佢10幾棵嘅植物。而家嘅賊人真係唔理係乜嘢，總之係順手嘅又偷，真係令人好無奈。天氣報告及油價由華創公司特約贊助。多倫多今晚嘅氣溫約14度，聽日嘅日間平均氣溫約12度。今晚嘅油價係1個9.7，聽日預計會再升一仙。而家睇下香港新聞。民主黨話，黨內中委會收到前議員李永達同埋佢妻子陳樹英嘅退黨通知，並喺今日正式通過同埋生效。民主黨主席羅健熙話，尊重兩人嘅決定，同埋感謝佢哋喺過去多年嚟對民主黨同埋香港社會嘅貢獻。李永達喺民主黨公佈消息後嘅2個鐘，接受咗民主黨前主席劉慧卿嘅節目訪問。李永達話，佢嘅理念一直同民主黨係一致，退黨淨係希望減少民主黨承受嘅壓力。並透露下個月起喺英國會有所行動，話佢自己喺呢10幾20年悠悠遊遊享受退休生活係得嘅，但係過唔到自己呢關。希望喺英國做翻少少工作，對香港朋友有益有好處嘅，點細點微量都好。希望力能所及為香港公義民主做翻啲嘢。李永達亦都確認同妻子陳樹英先留喺上年8到9月去咗英國。佢形容自己知嘅太多，唔太容易留喺香港，而又唔會連累到其他人。並喺幾個鐘頭內決定離港，即晚訂機票走。劉慧卿問李永達喺英國計劃嘅行動會唔會違反本港法例？李永達就話冇得擔心，質疑法例嘅界線模糊。又話身喺自由地方面對嘅風險相當低，又話未來嘅一段時間都唔會返香港。後任特首李家超聽日將會去北京接受中央任命佢做下任特首，李家超夫人亦都會同行。李家超由當選至到琴日已經踏入咗第18日，成為咗歷嚟最遲上經歷委任狀嘅後任特首。全國人大常委會法制工作委員會主任、基本法委員會主任沈春耀今朝喺律政司嘅基本法法律論壇經視像致辭嘅時候話：一國兩制唔係一成不變，冇得到完善，一國兩制就會失去活力。話對一國兩制嘅原則唔能夠片面掌握，同埋曲解實踐嘅時候出現偏差，就要及時糾正，絕對唔會容許任何危害國家主權安全、挑戰中央權力同埋基本法權威嘅行為。沈春耀亦都認為，一國兩制前50年唔係唔可以變，50年後亦都唔需要變。話一國兩制嘅未來視乎實踐經驗同埋效果，只要有效同埋得人心，就一定能夠行穩致遠。當然啦，我哋每一次咧都仲係新人嚟㗎嘛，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每個 event 都係同大家打招呼嘅好機會啊！呢個時候咧，我就數3、1，又將時間交俾你介紹自己啦。3、2、1，嚟啊！好，大家好，我哋係 Cola。Hello， 我係阿九。Hello， 我係 Candy。Hello， 我係蘇晴。Hello， 我係 Marv。Hello， 我係心靈。Hello， 我係 Day。Hello， 我係 Ivy。Hello， 我係 Winka。邊一位係豬隊友？3、2、1，指。係，你使唔使爭啊？你自己都指自己喎。係啊，可唔可以解釋下？不如我先俾你呢位冠軍人馬講下點解你係豬隊友嘅冠軍先。我覺得咧，我係練習嘅時候好勁咯，跟住就佢哋揀咗我做隊友。嗱，OK，我聽到有反對嘅聲音，係咪啊？可唔可以即係 Candy 講下你點解會即係打晒交叉咁樣咧？佢練習嘅時候係得把口徑啦，即係喺度講咩 theory 嗰啲咧，就我用咩嘅定律去打敗你咁樣，但係最後係3秒俾人 KO 嘅。係，會唔會就係因為跟咗佢嗰啲 theory 就出事咧？通常都係。我唔知啊。好女神有啲乜嘢俾你爆咧？佢咧，因為咧佢食嘢咧，可能有時唔想整污糟個嘴咧，個嘴唇咧，佢會抹到勁。
即係有時可能餵佢食或者自己我以為你可以用飲筒食嘢嘅，係咁，但係咪都即係有個女神包袱喺度咧？呢一個冇包袱應該話係冇包袱喺度咧，應該話。對住佢哋冇咯，啊而且有陣時真係唔想整污咗個嘴，係而且咁樣擘大個口塞落去咧，就唔會有嘢跌出嚟。除咗食溫之外，咪特登為個節目拍咗幾耐？就係出道嘅時候，我哋由我哋簽約嗰一刻開始拍嘅，其實係拍到啱啱先至完。真係拍完節目係真係大家加深咗了解，定係會多咗唔中意對方嗰啲翻轉？我覺得係真係加深咗了解，因為我哋好少有工作以外嘅時間可以聚埋一齊，即係就算可能你哋覺得咦唔係喎，你哋8個成日一齊拍嘢㗎嘛，但係其實拍嘢咧，你知輪流咧，所以其實都唔會齊8個人。咁變相有一個空間，主要俾我哋可以過夜，其實可以了解到大家嘅生活習慣啊等等嘅嘢都有好多。係第一次上冇錯。感覺如何啊？感覺係真係好興奮啊！同埋冇諗過，哇！有呢個機會，真係好多謝佢哋俾呢個機會俾我哋。同埋好睇到因為我哋前後張敬軒都有好多會俾啲鼓勵説話我哋啊，跟住又會提點我哋啊，即係。好多謝佢，好提攜好多後輩咯，係一個好好嘅榜樣啊！都算係為咗之後演唱會做一個預演咁樣啊，覺唔覺得？可以當係咁樣啊，但係最主要都係真係張敬軒佢真係俾咗一個好好嘅機會，我哋去感受呢個舞台咯，同埋佢尋日真係教咗我哋好多嘢，好感動，係超感動，分享咗好多係。我諗其中一個最大得着就係佢不斷同我哋講，佢叫我哋4個喺台面跳，4個翻觀眾席睇，即係就要我哋感受下到底360度咁樣去睇一個台上面嘅 performance 係要有點樣嘅能量咧。咁呢樣嘢就我覺得無論係對我哋日後唔好話演唱會啊之後嘅發展，我都覺得會好有幫助，表演都有幫助，係。要翻去做你哋演唱會嘉賓。請到佢哋啦！係榮幸啊，真係。我哋都希望可以搞到啦，年尾嘅時候，係啦，係啦。其實我哋而家都積極 training 中咯，係即係學下唔同嘅所有嘅演出嘅 form，即係例如唱歌啊、跳舞啊，或者演戲啊，係啊，咁樣我哋都有一齊去訓練咯。咁就未必話淨係為個演唱會嘅，就係為我哋日後所有嘅路都可以 well prepare 啲咯。嗯。見你哋呢排都即拍廣告，係咪豬籠入水啊？呢排開心。好多廣告陸續嚟緊係嘛？唔知。係啊，多謝佢哋俾咁多機會俾我哋去上線同廣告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都 prepare 我哋嘅演唱會啊，或者學嘢嗰啲，我哋自己就會更加投入咯。係啊。我哋都係其實廣告係即係好多謝好多客戶嘅支持啦，係，但係我哋就會將所有心力都放返喺作品嗰度。